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好耐冇見啦。今日介紹啲新嘢俾粉絲們睇下，呢都係新嘅產品。呢兩個係 Nike， 今日主角先介紹呢兩個 Nike。呢個先嚟，呢個係 EDC09最新款嘅啱到嘅，可以轉彎嘅嚇。呢個可以轉彎嘅，你睇，轉彎開關係。佢而家做呢啲開關係推一檔、二檔，佢慢慢供三檔。呢個流明係1600流明，射程係153米，公度好公。即係仲有我睇有咩其他顏色？哦，有黃色。有黃色，仲有呢個黃同白一齊，呢個淨白。OK， 我熄咗。仲有下面仲有磁吸嘅，呢個攝食。開關喺呢度，呢度充電口，它不是。OK， 呢款價錢係290蚊一套，咁樣一套290蚊。第二款 EDC17，個開關都係一樣係推嘅。佢呢個入邊有紫色、雷射、紅色雷射。我先呢個整雷射，慢慢供3個檔，可以呢個開關可以換嗰個白色光，哇塞，好供哦！呢個你睇呢個光度超光啊！最近係雷射綠色雷射，呢個係 UV，UV 都可以跳過1檔2檔嘅。呢個檔係最光嘅，暗啲最暗啲，撳到一下熄咗。後面呢度有一粒可以揼玻璃，哇！呢支真係〜超級正，好勁！呢款價錢係370蚊一套 ，Nike。好，第3位呢個我可以登上嚟睇下，呢個係三個 P50 燈珠，佢呢度都有燈嘅，呢兩邊都有燈。下邊呢度有磁吸，呢度可以鎖嗰啲支架。後面呢度可以夾皮底啊，夾包包啊，夾背包都可以。好，我可以登上嚟睇下。呢個光度好光啊，你睇。呢款係咁樣開上嚟，第一檔係散光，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仲暗啲。第4檔係慢慢閃，好4個檔，好，仲有側邊有燈，呢就是這2個翅膀有燈的，橙色燈，暗啲，感受佢呢度仲有燈，白色、紅色、綠色、藍色，呢個係橙色嚇，紫色，唔好意思講錯咗啦。仲有熒光黃色，仲有藍色，仲有彩色燈啊！彩色燈，OK。呢個係充電口，呢個充電口，嗰個盒係咁樣一套。佢買呢款有送支架，有送一個支架，一套係90蚊。好，第4位係呢支電筒，呢個手柄呢個可以拆出嚟，呢個可以拆出嚟。佢仲有電量顯示，佢呢度有電量顯示，仲有側邊有 COB 燈。後面呢度係充電口，呢個可以伸縮嘅嚇，我開燈上嚟睇下嗰個光度。
咁佢咁樣食得好遠啊！呢個直情有800米，暗啲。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仲暗啲，第四檔係慢慢閃，第五檔係爆閃。好，呢個開個側邊燈，呢個係側邊燈，暗啲，仲有紅色嘅，有紅色閃。OK， 佢呢個電池可以拆出嚟，入邊係4粒165嘅電，咁樣拆出嚟可以換電。呢啲電池4粒165嚟，四個咁樣。呢個價錢係160蚊一套。好，下面呢個係頭燈，呢個頭燈係最新款嘅，佢可以拆出嚟，咁樣拆出嚟，後面係攝食，呢度可以夾背包啊，夾帽啊，呢個，仲有呢個可以掹出嚟，可以轉角度，呢個真係好方便。你睇，好，仲有感應嘅，我開燈上嚟睇下，好高呢個光度，呢個流明係1000流明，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 COB 燈，呢個燈係近啲，仲有暗啲，仲有紅色燈，呢度係充電口，Type C充電口，好方便，佢有感應，我開個感應睇下嚇。而家係感應啦，開咗感應。感應呢個一隻手係感應，咁樣整落係咪？感應，係感應，撳到一下熄咗。好，而家熄咗感應啦。一套45蚊，成套。OK， 下面呢個細個嘅露營燈可以放包包啊。露營啊，有磁吸啊，呢個有磁吸支架，仲有可以掛住呢個扣，呢個可以掹出嚟，可以攝喺度。呢度係開關充電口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第一檔係白光，佢第二檔係黃色光，第三檔係白同黃一齊。呢個係白同黃一齊，係3個檔。呢個價錢係45蚊一套。好，下一位呢支細個燈，仲有可以夾皮帶啊！呢個充電口，啊！呢度 COB 燈，前面有2個燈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哇塞！呢個燈真係好光啊！第二檔係暗啲。第三檔仲暗啲，第四檔係 COB 燈，呢個 COB 燈流明有1000流明，暗啲，有紅色，有紅藍閃。OK， 最下面有呢個有磁吸攝食，呢個價錢係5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位，仲薄啲。好薄啊！呢個前面度呢個燈冇咩光，側邊呢個燈光啲，個 COB 燈呢個燈光啲。佢有3個檔，慢慢光，仲有1個檔，呢個3個檔，仲有開上嚟係紅色燈，紅藍閃，係咁樣。呢個價錢係40蚊一套。好，呢個露營燈，呢個燈功能好多，呢個可以支架，呢個細個支架有送支架，仲有配一個頭帶可以夾，可以當頭燈用，仲有可以夾包包啊，呢個可以夾包包，有配一個
扣可以夾包包。呢個有磁吸，呢個頭先呢個係鎖指甲，充電口喺呢度，它不是充電口，仲有電量顯示。我開燈上嚟睇下，呢個係黃色燈，暗啲，紅色前，仲有白色，呢兩個係白色燈，佢呢個有電量顯示啊。係咁樣，有配埋一條頭帶，仲有一個支架成套。呢個最新款，可以做頭燈、露營燈、夾衫、夾帽都可以。呢個價錢係45蚊一套。好，呢條片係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，拜拜。要唔要整個二維碼？唔好意思。OK， 呢個可以加我哋嘅微信，係呢個係微信，可以加我哋嘅微信。係。好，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拜拜。